等等，嚟到和風，已經叫做承繼咗呢一個副業㗎啦，留低落嚟嘅。哦，祖先留低嘅，祖先留低落嚟嘅，我都會留低笪地俾你曬花生㗎，張樂。租咗幾年啊？ 5年啦，租咗5年。 5年啊？喂，5年咁快手嘅啦已經。佢下邊係咩嚟嘅？你嘅炭啊，我呢度擺炭火啊？佢呢啲我哋係炭粉啊，我係趁佢熱嘅時候包裝嘅。哦，你執一包又得，唔緊要啦，傾下2包又得。得閒傾下偈嘛。係啊，呢度好多判嗌嗰啲房開工啊。係啊。人生總會跌下坡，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。人生總要奮鬥，幾番風雨繼續走。若是你要擁有，一切靠雙手。等等，嚟到和風，其實咧花生廠咧都係一個必然要去參觀嘅地方嚟㗎。我哋揾埋太子爺。係，太子爺。 Hello。你依家係咪已經叫做承繼咗呢一個副業㗎啦？哦，唔係我承繼啊，係我細佬同我哥啊。哦，你想同我哥承繼嘅？係。咁我去參觀下你個廠房啊嘛。係啊，係咯。你個廠房有幾多年我請問？有70年㗎咯。 70年歷史啊？哦，70年歷史。其實而家我哋係股東生意啦，呢個廠。係。仲有我伯啊、我叔啊，仲有我伯嘅仔啊，都響參與呢個生意嘅啦，唔算承繼啊。我哋睇下佢嘅家族生意先。好，Let's go。我以為咧係參觀花生堂，其實係花生廠。佢真係一粒粒嗰啲花生。問下你個廠房咁大笪地咧，側邊攞嚟做咩嘅咧？準備起樓。我呢度以前係攞嚟曬花生用嘅。我以前攞嚟曬花生嘅。係啊。咁依家攞嚟準備發展咯。而家係有時候我哋講嗰啲花生唔夠乾，都係愛曬一曬啦。哦，都係要攞嚟曬。係因為有時候我哋嗰啲花生潮濕，驚佢生蟲或者係去發毛啦。哦。但係特登要買咁大笪地嚟曬花生啊？我以前係祖先留低落嚟嘅。哦，祖先留低嘅。祖先留低落嚟嘅。我都會留低笪地俾你曬花生㗎，張樂。等住。係啊，走水位啊。哦，佢斜斜地咁樣嘅笪地。係咯係咯，然後嗰個花生我哋會將佢放到好平到晒啦，就係每一粒都係接觸到陽光，佢就容易快乾咯。即係鋪喺地下上邊。我哋係放一塊帆布啊，收嘅時候可以收快。如果係放喺地下，我哋收嘅話就收唔切嘅，可以用帆布啊。帆布。哦，係。佢驚佢一落雨嘅時候即刻要收啊。哦，係咯係咯。我聽到啲機器聲喎喂。係啊，仲有人喺入邊做緊嘢啊，開緊工喎。啲人上咗咁喂。係咧？佢哋響度挑選花生咯。好似當我哋花生我哋收翻嚟嘅時候咧，有啲花生係可能有蟲窿啊，或者外表唔靚啊，或者係有根啊，佢哋就需要將佢挑選出嚟嗰個或者嗰啲根將佢搣走咯。我哋係做精品花生啊，所以咧每粒花生嘅外觀都係要靚嘅，做到靚嘅咯。點揀先？快到好慢。哦，你識講添啊？咩唔識聽啊？嚟，師媽擔張矮凳過去。嚟，擔張矮凳。你知我手執花生。我最中意坐矮凳嘅。執咗幾耐啊？阿 Auntie 姐姐。執好耐下㗎。執幾多年啦？你講幾多年係咪？執咗幾多年啊？5年啦。租咗5年。 5年啊？喂，5年咁快手嘅啦已經。我哋好慢㗎咯。咁啊？人哋有啲放開工咯。我哋算慢㗎咯，我哋。你而家係執啲咩出嚟咧？你掉去嗰邊嗰啲？呢啲唔好㗎咯，唔靚㗎。或者呢啲就係唔靚嘅。呢啲唔靚。或者呢啲就係靚嘅。呢啲執。哦，呢啲就靚嘅。哦，嗰啲就好嘅。呢啲未執嘅。咁你唔好嗰啲又攞嚟做咩咧？跟住佢哋攞嚟做2號啊！我做2號。做2號即係咩啊？做2號。因為佢有分1號、2號咁樣嘅。包仔啊？呢啲蟲窿啊，咪。可以1角錢嗰啲哦。有窿嗰啲啊，有窿嗰啲唔靚唔要啦。挑選嗰啲靚嗰啲，嗰啲唔靚嘅嚟攞呢個攞。我諗住唔靚，我留翻自己食添。阿豪啊，呢個係咪其實係生㗎？生嘅。哦，生嘅。不過佢都可唔可以摸一粒嚟食下㗎？姐姐咁樣我哋。唔可以。唔係我驚你今日偷咗粒㗎嘛，唔係幾好。唔會咁多。都可以食嘅。你哋呢啲就曬乾咗㗎啦。咗嘅。係熟咗嘅。佢煮熟咗過後咧，將佢曬成
98%水分咧，佢就可以長期儲存咯。好似喺我哋呢度再進行加工，係烘咗佢就可以賣咯。哦，加工其實你要搣咗個殼咁樣啊？冇，我哋係將佢放去嗰個火炭爐嗰度。即係呢啲咁樣就攞去火炭爐烘。哦，係咯，係咯。其實點樣為之靚啊？即係個面三日係咪個表面咁樣好靚，咁樣就為之一粒靚花生？係咪咁啊？我表面我睇到靚咯，然後冇蟲窿咯。過後如果係我哋講，如果表面係有嗰啲黑斑啊，我哋都係愛挑選出嚟嘅咯。嗱，開咗出嚟就咁樣樣啊！我要帶出嚟嗰時，好甜㗎，咁我食個甜。好甜嘅。喂，唔錯，我食過幾好食喎。好甜嘅。但係鹹定係咩嘅咧？而家呢個原味咧，原味嘅。係啊，有鹹味嘅咯，同鹽一齊煮過嘅咯。喂，但我見姐姐要燉落呢度喎，點解呢個？點解燉落嗰度做咩嘅？攞翻屋企啊？裝翻佢咯。我裝翻佢。我要烘嘅，要烘3日3夜㗎你。我女即係仲要再烘乾嘅。我哋呢個係第一步驟係咪？呢個叫鹹乾花生咯，係。烘脆咗叫鹹脆花生咯。哦。鹹乾花生係越咬越香，越嚟甜嘅咯。係。烘3日啊，頭先話。愛3日3夜啊，佢哋可以到脆啊。師媽佢有頂帽嘅喎，攞翻去戴好喎。即係好似嗰啲釣魚翁啊。係釣魚翁冇錯。魚翁。呢頂帽平時你有冇真係用㗎？你平時攞去曬花生嘅時用啊？曬花生嘅時候用。係啊，曬花生就用。咁樣換你個公仔落去。換公仔啦，係咪啊？幾好呢個 good idea。係烘咗定未烘啊？呢個係烘咗嘅花生。Hello，阿細佬啊 ，Hello。細佬。阿細佬又高啲嘅，點解會？點解細佬會高過哥哥嘅？食多啲嘢。多過去大食過去啊！大食過佢啊！點解你幫手打理呢個花生廠咯？屬於係啦，一腳踢啊，咩都可以做啦，咩都係識，咩都係做。咩都要識啊！即係幫手。咁呢個一包包呢啲究竟係熟咗定未熟？因為等出口定係點咧？其實咧，佢呢啲白色袋咧，大多數係已經熟咗噶啦。我已經熟咗嘅。佢呢啲係2號花生嚟㗎。2號花生。當有人一訂咧，就一大包咁出㗎啦。都有一大包出，都有好似包裝咗細包咁出都有。嗰邊咧就係將2號嗰啲再去細包裝，因為我見到嗰邊有啲包裝嘅機器咁樣嚇。嗰啲就係包裝嚟賣去嗰啲比較鄉村嘅地方啊，佢哋消費能力比較低啊，就賣嗰啲平啲嘅花生。明白。即係Grade 2嗰啲就係平啲，Grade 1就係貴啲咁樣啦，即係好似榴蓮咁樣噶啦，係咪？係啊。喂，喺邊度烘嘢嘅咧？我哋睇下嚟咪。係啦。你可以呢一個係篩選，又篩選去重量大細，仲有一架咧就係篩選已經加工好嘅花生。咁點解你政府嘅 stand 都係愛分開嚟做？咁既然你有呢啲機器，點解仲要揾兩個姐姐度篩嘅？因為呢啲機器佢揀唔到嗰啲爆開或者唔靚啊，所以仍然要用人手啦。依然係要用人手。都有機械可以用揀嗰個花生，但係佢嘅揀嘅成數係冇咁高啦。加上係咪因為花生佢本身鹹啊，嗰啲機器咧就好容易壞啊。老實講，人手去揀就係比較成數比較好啲咯。遲啲等 AI 啦，AI 揾到搞啦。看花生呢邊木嘅喎。好似同花生味喎呢度真係。因為嗰啲花生鹹啊，你用你用鐵，一就係用白鋼或者用木，因為白鋼好艱難燒到你愛嘅 shape 出嚟。係。所以木就比較容易啲做。木佢就唔會生性嘛。喂，你哋做花生都要好大個廠房先得喎。嗰時我睇嗰啲米倉啊，喺色間莊都冇你哋呢個咁大。喂，你呢度仲大過色間莊嗰啲米倉嗰啲。因為你等貨都已經愛好多位咗啊。係咯。正式未加工嘅原料仲有一間廠喺拉美。嗰啲係等全部未加工嘅原料。即係家族生意。和風地主嚟先嘛呢度。嗰啲地都係佢。屬於係好細嘅。架機咧就係我哋講佢係用窿嚟篩選咯，大細粒分開嘅咯。然後下邊嗰個就係屬於嗰啲風機咯，將有啲係重量唔到級嘅時花生去吹出嚟咯。我吹出嚟嘅。當我哋係好似我哋係未揀之前需要吹一擺，過後我哋講花生揀開烘開過後又愛吹一擺咯，保證到我哋嘅每粒花生都係有足稱咯，入邊都係飽滿啦，飽滿。第二間燒到嗰個電箱啊，慢慢燒，因為全部係嗰啲容易燒嘅嘢啊，劈到你廠房收拾啊，劈到廠房嗰時啊，
應該係劈到屋頂，就係呢啲樹啊？係啦，就啲樹啦。哦，試過火燭過。哦，係啊。哦，因為抗爐啊，因為而家係淡季咧，就冇用咁多。係。呢個係家陣係燙緊嘅。咦，看緊喎！係啊，佢下邊係咩嚟嘅？你嘅炭啊，我呢度擺炭火啊？係啦係啦，或者我拉出嚟俾你睇。哦。最傳你用最統㗎啦，原始嘅係咪啊？方法嚟做喎，呢個係。哇！一陣咁樣鬥嗰啲炭出嚟㗎。佢呢啲我哋係炭粉啊。OK OK。因為佢呢啲炭粉係咪佢嘅密度好高啊？係。所以佢燒嘅時候，去做就唔會話燒到好行好大火，唔會太熱。暖嘅熱咁樣係啦控住。係啦，而家我哋係有一個標準嘅，政府佢哋規定我哋係最少愛唔知70幾到80度左右嘅温度，正可以殺晒所有嘅菌。而家我哋每日有去度佢嘅温度咧，佢温度係差唔多85到95之間。所以你又真係唔簡單喎，即係第一次見喎，唔簡單喎。一粒花生搞咁多嘢先，原來。真係搞咁多嘢，你睇全部喺度烘緊㗎啦，睇。加上佢每日需要兩個時間嚟將佢哋平均嘅反上嚟，即係上面反去下邊，下邊又反上嚟。佢正會烘到比較平均。都係人手做啊？人手。哇！蘇媽人手做都呢度幾多隻呢啲咁嘅爐啊？我見到有隻數目字80幾定80幾隻嚟啊？90隻啊，90隻。差唔多成100隻咯。哦。過年啊，華人過年啊，就係旺季咯，到時候就會用比較多咯。跟住嗰個 order 嚟睇下，需要到幾多就開幾多。開幾多個爐？有啊，而家係屬於係送禮嘅時候咧，就屬於係旺季咯。中秋啊，華人過年啊，或者馬來人過年啊，都會銷量都會高多少。你呢邊有時即係聚下舊啊，飲嘢啊，係嘛？喺度飲啤酒嘅時候都會通常係食花生嚇。差唔多好多間都用炭嘅。但係剩翻一間咋？全馬剩翻你哋㗎咋？係啲炭都好難賣㗎，家陣。哦，點解咧？你冇路數真係買唔到啊！我炭都買唔到㗎。炭買唔到咩？呢啲炭粉啊。哦。而家你哋買到個炭全部大大粒㗎。係啊。係。佢啲炭粉咧就係佢剝炭嘅時候跌出嚟嘅。哦。屬於係嗰個賣炭俾我哋嘅人咧，我哋包晒佢開㗎啦。佢一有再俾我哋，一有再俾我。即係你專登要同賣炭嗰個人傾㗎喎。哦，佢入邊嗰個房就專門要擺炭㗎。係啊。哦。有100幾十噸炭啊！我又及下佢啲炭先嘛。都唔容易啊！我哋企一陣，你已經流汗啦。你以為佢哋睇影片唔知道啊？熱到。因為正式去爐入邊係80幾到90度。係咯。你仲要揾人手再反佢再焗。係啊。要3日喎個。係啊。呢個其實聽日朝頭早去烘好。喂，應該真係暖熱㗎喎，好似嗰啲暖床咁、電床咁㗎喎，係咯。點解要冚呢個就係保住啲濕度啊？定咩啊？保呢個麻布。佢唔愛俾，因為如果天氣潮濕嘅話咧，佢就會將佢變翻潮濕啊。佢冚住佢就唔愛俾潮濕咯。係。佢第一日烘嘅話咧就唔需要嘅，因為佢熱，佢嘅潮濕度係升出嚟嘅。係。飆出嚟嘅。你望花生第一代嘅做法嚟㗎。哦，呢個買咗第一代做法。第一代嘅做法。點解唔係怡寶嘅？點解係啲樹和風嘅？喂，佢哋嗰粒花生嗰粒裝飾喺怡寶嗰度嚟喎，見到。佢查實咧嗰個發源人咧，佢係喺萬里蒙嗰度啊，萬里望嗰度咧，佢開始第一間做咁嘅生意。係。佢就我就聽聞嗰啲老人家講咧，佢就煮開個花生，烘咗個花生，就交去火車站。以前嘅火車站人流好多㗎嘛，所以佢交喺嗰度，喺嗰度賣紅咗。之後咧，呢個做法嘅花生咧，全部就叫萬里望花生啦。而家連印尼啊、中國啊，佢哋用差唔多咁嘅方式做嘅花生咧，都叫萬里望花生。原來只係一個名稱，而唔係話所有嘢都係由呢間公司出。好似便拎阿三勒沙咁，就係差唔多咁嘅概念。你包晒嗰啲炭都包咗幾多下㗎喂？因為我哋有同佢講咗，佢一有就再俾我哋一有。我知道我去過炭窯嗰度。炭窯佢哋嗰度留俾我哋。哦，我哋好食嘅，好熟佢啊！我哋拍過好多次嘅，係。我哋有入丁嗰個炭窯嗰度嘅。上次你搬嗰個。係。佢搬唔到嗰條炭嗰度啊。係。將嗰個炭佢哋烘好咗出嚟，當佢哋愛卜嘅時候咧，佢卜如果嗰個炭佢就跌好多呢啲粉落嚟咧。佢就多咯。如果係佢嗰個炭嗰個木嘅 quality 好啊，佢呢啲粉就好少啊。其實啲包裝部咧，如果朝頭早嚟咧，就有比較多嘢做啲。因為我哋朝頭早
即係講呢度出咗爐係就會開始包裝㗎。有啲花生咧係愛趁佢熱包裝，有啲愛等佢冷咗先可以包裝嘅。點解會趁熱因為咧？係咯，因為佢熱嘅時候，咪你包裝咗係咪？佢會收縮嗰個袋。如果你需要有好似真空咁嘅效果咧，佢就愛用熱嘅花生嚟包裝。如果係你愛嗰個好似我哋打個 nitrogen 入去嗰種咧，佢唔識食你嘅 nitrogen 嘅話咧，嗰個就係等嗰個花生冷開正包裝啦。係啊，包裝工場喺呢邊。嗰個最平嘅花生啦，料嚟到咧就有好，即係有 A、B、C 咁啦，1毫、2毫、3毫。係。即係我哋1毫、2毫、3毫全部賣晒出去咧，正屬於有錢賺。即係如果係想賣得一兩種都係冇錢賺喎。你嘅3毫就會嘥咗咯，因為而家咧屬於係我哋買個原料翻嚟咧，佢係有1毫、2毫、3毫。如果你1毫賣晒，我2毫、3毫賣唔到嘅話咧，都冇錢賺㗎。都好艱難喎。好艱難。細細包嘅。係咯，就係朝頭早愛趁佢熱嘅時候包裝嘅。呢個就係魚翁牌大花生喎。係啦，呢個係500 gram 嘅。喂，呢個啲最手添啊！之後仲有一個，佢有少少真空嘅感覺嘅喎。係真空嘅感覺嚟喎。我哋用熱嘅時候咪去愛冷，佢會收縮啊。所以就有真空嘅感覺咯。喂，點解我冇見到你呢個打入去香港市場見到有嘅？暫時仲未有咁嘅 training 到。你而家係買邊度多啊？本地啊。本地多嘅。本地。我覺得呢隻賣香港全都馬都有，但係每個州有唔同嘅需求啊。係。頭先細細包嗰啲咧就係賣去沙拉哇啊。沙巴、沙拉哇同埋嗰個吉蘭丹。吉隆坡啊、怡保啊，怡保就最燒得啦，因為喺嗰啲土產街嗰度，幾乎間間都會賣我哋嘅花生。花生就係魚翁啦。釣魚翁牌。係啊。魚翁商標。魚翁商標萬里望花生。熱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去上面一個稱機嘅，佢就會稱半基羅啦、1基羅，或者有啲更加大包都有。係啦，佢中間呢度有一個稱機嘅。佢稱咗之後，跟住就再稱好咗，佢落咗嚟之後，我哋再翻稱一擺，人咗再翻稱一擺，佢啱稱開，我哋正將佢包佢嚟嘅。所以就有一個真空嘅感覺啦。佢呢個就係我哋愛等個花生去冷咗，再行機，所以佢就脹卜卜啦。佢入邊係嗰啲 nitrogen 嚟嘅。你呢個咧有就冇方便去運輸啊，就唔會容易爛咯個花生。係啊係啊。喺馬來西亞咧，包裝袋上面咧，愛馬拉字最大。英文字同埋華語字咧就一定愛比嗰個馬拉字細啲。因為佢呢個規格嚟嘅。規格嚟嘅。咁呢個咧，我哋申請呢個下拉之前咧，佢哋都會 check 一擺去 approve 你哋先可以入。但係裏邊嘅餡係咪一樣嘅咧？同其他嘢其實唔同㗎，唔同㗎。佢有幾個品牌，有幾種花生。呢個就山東花生，中國嚟嘅咯。係。佢嘅花生係比較大粒啲嘅。好似我哋呢啲萬里望花生咧，佢就稍為比較細粒。你都攞咗哈拿嘅認證喎。係啊，因為我哋有跟足佢嘅要求。係。之後就好嚴格㗎，其實佢哋好嚴格㗎，跟足佢嘅要求，佢哋再上嚟呢度佢哋會audit一擺，佢哋話 OK， 你正 approve。姐姐，你一日做幾多個鐘啊？一日啊？係咯。快嘅咪快啲咯，手腳快啊咪快咯。好似我哋手腳慢嘅，3點、4點、5點都冇定着，做晒呢啲咪翻咯。咁要一日做幾多包啊？你一日做幾多包啊？要？一日啊，你啲玻璃包2包。2包呢隻。我一日執2包呢啲。執2包，即係執晒2包就可以翻屋企啦。係啦。呢啲冇限制嘅，你執1包又得，唔緊要啦，傾下2包又得，得閒傾下偈嘛。係啊，呢度好多判㗎，嗰啲放咗工啊。係啊。放咗工。喂，好似我哋以前咧，即係阿媽個年代咧，喺度咧，一路喺度做嘢，一路喺度傾偈咁。我想叫阿豪請埋你添啊。中意傾偈係咪？係。傾偈唔做開個位俾佢，開個位嗰度有一個位。但係我冇咁好眼力啊，我驚我睇唔到啲窿啊。係啊，食㗎呢個。我依家有老花。人士打發日子咁嘅啫。你都係和風人冇？係。和風人啊？和風人。即係喺呢度出世有姓喎。係咯。你覺得和風點樣嘅？
和風啊，和風好啊，有好多特嘅嘛出名啊。係啊，薩琪瑪出名嘅。哦，雲吞麵啊，獅子山啊，獅子山有聽過冇？有聽過，我哋都想去睇下獅子山。我哋香港嚟嘅，香港咁遠啊，香港都有個獅子山喎。哎呀，係啦，唔怪得啦，香港咁白啦，真係。咁白啊？阿姐姐嘅手勢好快啊！嗯，好點快解你識講廣東話嘅啊？阿姐姐，我哋廣府人客又有，客人又有噶嘛，潮州人又有，福建人又有噶嘛。哦，好多講法噶嘛。我哋睇港劇啊，㗎嘛。聽講話執花生揾好多錢嘅喎，好似執金咁樣。執金，係啊，執金啊，咁好啊，執金。晏啲做嘅啫，冇後生做噶啦。哦，老開啊，又唔使湊孫啊，嚟打發時間咯。其實係啊，打發時間好啊，幾好玩嘛，我覺得喺度。係啊，好玩啊，傾下偈咁樣。冇錯啊。傾下偈。係咯。邊度啊？原來尖尖嗰個係獅子山。係成隻獅子咁嘅款啊？冇獅子嘅，個樣似獅子嘅。有某些方向見到有啲似。你知唔知我哋香港都有個咁樣獅子山㗎？我哋香港有個獅子山，真係似獅子嘅喎。係啊。可能連呢個都似咁你覺得咧。呢個似唔似咧？我哋要過去睇下先知。陀嗰兩個風喎。係風水㗎，照和風。好風水啊！原來和風阿姨話和風好風水嘅。帶住手信先啦。帶翻去食。啊，多謝多謝多謝。好，哇！我真係好分到位。係咯，呢啲名手信，名手信漁翁牌、漁翁商標花生絲嘛。係啊，你留翻個袋唔好抌啊，又袋起佢。係。試下啦。和風好出名啊？係啊。Number one 啊！我想問，如果門市賣呢個花生，如果係呢個花生咧，會10幾蚊一包咯，嗰個半基羅嘅。如果細包嘅就3溝幾。哦。市面上花生屬於係好又健康又唔會貴嘅零食嚟嘅。係啦，食薯片反而冇咁健康咗。冇錯，因為係微蒸嘅，佢哋有微蒸，我哋嘅咧就用鹽水嚟煮，又靠經驗煮到佢咁上下，佢就會烘出嚟比較脆啲啦。如果你過開火又唔得，你唔煮唔夠佢熟又唔得。或者頭先我喺個海鮮餐廳入邊見到你有你個商品喺度賣啊啲花生，佢話因為夜晚好多人飲酒，咁飲啤酒嘅時候就係一定要剝花生，係啦。好啦，唔該曬你今日介紹啊，thank you，OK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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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